Hello. Today I'm going to talk about Angel Lai, who is a trainee doctor in Hong Kong. And she did something wrong, and I'm going to talk about it in the perspective of Buddhist ethics. 我哋一齊探討下一個問題。Angel 咧，就原來係咩嘅喎？係好似話係姓黎嘅，好似話同我係同一間中學喎，大學又同一間大學喎，咁啱喎！呢個世界真係好細。我讀嗰間中學叫做佛教馬錦燦紀念英文中學，應該前面仲有個名嘅，叫做佢個辦學團體叫做咩啊？香海正覺蓮社佛教馬錦燦紀念英文中學，就應該係全香港中學嗰個名最長嘅名就係呢一間啦。咁啱喎，真係，但係我唔識佢嘅。但係李卓興我就識佢嘅。李卓興同我係以前係同事嚟嘅。咁佢以前做教書先生嗰陣時，都係同事嚟嘅。佢同我都係好細嘅呢個世界。咁上次我就講咗佢犯咗啲咩錯啦，犯咗啲咩罪啦。咁咧我就真係拍咗個 video 啦，就講李卓興，咁佢就犯咗呢個口業啦。咁乜嘢口業咧？就叫惡口啦。嗰個口業個名叫做惡口。咁李卓興就犯咗呢個啦。咁太古舞女咧就犯咗殺生業啦、殺業啦，犯咗。咁今次呢個咧就呢個係Angel 咧就姓黎，好似係叫黎海瑩。咁黎海瑩咧就犯咗咩咧？佢就犯咗，其實佢三宗罪都係同一個性質嘅，喺佛法嚟講，同一個性質嘅就係叫做偷盜罪啦，或者叫做不與取罪啦。咁不與取咧就其實咧就係同呢個偷盜係一樣嘅。咁不與取點寫咧？不就係一時同不是嗰個不啦。與咧就係給予嗰個予啦。有啲寫法咧就係寫我與你，或者嗰個他與他嗰個與啦，就兩個寫法都得嘅。咁不與取嘅意思咧，即係人哋冇俾你嘅嘢，咁你就攞咗。或者而家現代嘅意義咧，就係現代人嘅意義咧，就係話有啲嘢唔屬於你嘅，但係你就攞咗去用，而你又冇問到得到一個批准，應該話冇人授權俾你，即係冇嗰個物主授權俾你去使用一件物品，係啦，或者一啲嘢啦咁樣啦。咁呢個都係屬於不與取，都係屬於偷盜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咧 Angel 咧，即係黎海瑩咧，其實佢係犯咗偷盜罪嘅，即係不與取罪。咁三宗罪其實都係性質一樣嘅，都係不與取罪。咁首先咧，第一單咧，係咩咧？就係第一單咧，佢咧就用呢一個醫療器材啦，係 C-arm X 光機啦。咁喺佛法角度嚟睇啦，一切嘅物品啦、物件啦，佢都係有一個主人嘅。咁譬如咧呢件事入面啦，嗰個 C-arm X 光機究竟嗰個物件，呢件物件嘅主人係邊個咧？咁就係應該係屬於醫管局嘅，就係 Hospital Authority。咁醫管局係啦，醫管局擁有嘅一件物品嚟嘅。咁都係一個財產咯，屬於。咁佢咧就冇移動呢一個物件嘅，佢只係喺嗰個地方咧去使用呢個物件，但係咧佢係未得到授權，即係冇人準佢咁用嘅。咁呢個係屬於不與取啦，因為佢係冇，即係冇人俾你咁用，而你又咁用咧，就係屬於不與取罪啦。係啦。
咁樣咧，呢個就係犯咗呢一宗叫做都係喺佛法嘅意義上面嚟講咧，都係犯咗偷盜罪嘅。咁第二次咧，冇反應嗰啲人 ，OK， 自己同自己講説話啦，當咁自言自語。咁第二宗罪咧，就係佢揾男朋友做替工啦。咁呢個其實都係偷盜罪嚟㗎，因為佢其實佢雙手係屬於佢嘅，但係咧佢男朋友雙手係屬於佢男朋友嘅，可能佢覺得我男朋友個手都係屬於我嘅，男朋友10隻手指都屬於我嘅，男朋友一支班都屬於我嘅，可能佢會有咁樣諗，佢男朋友嘅所有即係可能突出嚟嘅嘢都係屬於佢啊。咁可能佢就有呢個諗法，所以咧佢就叫佢個男朋友去律敦治嘅醫院度幫佢做一啲嘢啦，叫做咩直腸鏡檢查咁樣，幫人做啦。咁其實呢個咧，雖然佢男朋友係同意咗，但係其實咧佢男朋友當時嘅手腳咧係唔屬於佢嘅。唔屬於嗰個，即係唔屬於呢個 Angel 嘅，係屬於邊個咧？因為咧，又係嗰個主人啊，就係醫管局嘅。因為咧，醫管局咧係同嗰個佢嗰個男朋友係有 contract 噶嘛，係一個應該係一個僱員嘅身份啦。佢雖然係真係醫生啦，但係佢係 under 呢一個醫管局㗎嘛，咁所以其實當時咧，佢係屬於醫管局㗎，佢男朋友呢啲手腳，所以佢可以用佢嘅手腳去做佢要做嘅嘢，但係佢而家係攞咗男朋友啲手腳去做呢啲嘢咁樣，所以其實都係屬於偷盜嘅呢個不予取嘅行為。咁所以就係我嘅分析係咁樣啦，佢係犯咗偷盜罪都係啊，因為當時佢個男朋友都係屬於醫管局僱用嘅一個醫生嚟㗎嘛，佢唔係私家醫生嘛，佢唔係佢唔係可以自己做主啊嘛，佢唔係自僱人士啊嘛，佢亦都唔係老闆啊嘛，佢係 under 呢個醫管局㗎嘛，係醫管局僱用佢㗎嘛，屯門醫院嘅醫生。係咪？咁所以就係都係嗰個令到醫管局憤怒啦，呢件事係啦。第三咧就係善用他人帳號 Angel， 佢就入咗一個醫療系統啦，一個網上嘅醫療系統啦。嗰個系統又係醫管局嘅喎，咁佢又係偷咗，係咪偷咗 password？ 我唔知啦。總之佢未得到授權就入去嗰個系統，係啦，咁呢個都係偷盜嘅，屬於，因為假設有一樣嘢又係你去使用，但係你冇得到正確嘅即係一個授權人，即係嗰樣嘢究竟係邊個主人咧？即係呢個醫療系統嘅主人就係醫管局，咁但係醫管局佢有冇授權佢去登入嗰個系統咧？冇噶嘛，所以又係屬於不予取罪呢個，所以都係偷盜啦。屬於喺佛法嘅角度嚟講，呢啲全部都係偷盜嘅行為，叫做不予取嘅行為啦。之前嗰個叫做咩人？李卓興咧就犯咗惡口罪啦，咁太古舞女咧就犯咗殺生罪啦，咁今次呢個就偷盜罪啦 ，Angel 就犯咗偷盜罪啦。咁究竟呢3種罪邊種罪係最重嘅咧？邊種罪係最輕嘅咧？咁如果呢3種罪比較起上嚟咧，就係殺生罪係最重嘅。咁但係香港自殺未遂都唔係一個罪嚟嘅，但係喺好多國家咧，自殺未遂都係罪嚟嘅。因為香港人個慈悲心比較大啦，會好同情嗰啲自殺嘅人，所以
唔會將自殺未遂嘅人咧就係定罪咁樣。咁最輕嘅罪咧都係李卓興嗰種惡口嘅罪啦，係最輕嘅。咁偷盜嘅罪啦，即係不予取嘅罪咧，其實係比殺生嘅罪輕嘅。咁佢而家咧就被捕，然後保釋咗出嚟。OK，又俾即係俾醫管局炒咗啦。咁呢度咧就睇下先啊。大智度論啦，就有講到嘅呢個大智度論啦。大智度論咧，佢係第13卷啦。咁就係講呢個尸羅嘅，尸羅即係戒啦。就講到咧，偷盜係有10種罪嘅。咁第一種罪咧就係物主常親啦。物主咧即係邊啲係物？邊個係物主咧？譬如個 X 光機個物主就係醫管局啦。咁嗰個屯門醫生係嗰個物主，都算係一個當佢一件物體啦。物體化咗之後，其實佢嗰個主人就係僱主，應該話個僱主就係醫管局啦。咁然後咧，嗰個系統醫療系統網上面登入去嗰個醫療系統嗰個物主係邊個咧？又係醫管局。咁其實醫管局係好震怒嘅，對於呢件事係啦。咁你都睇到新聞係睇到個情況，就係真係物主常親，即係嗰個主人係會好嬲嘅，係啊咁樣。咁第二咧就係偷盜嘅第二種罪啊，寵兒。咁寵兒係咩意思？哎呀，跌咗添。跌晒 sorry 啊！寵兒咧就係佢會生起一個疑心啊，即係咧佢唔想，佢而家總係覺得會有人發現自己啦，所以你會見到佢戴咗口罩，佢好驚啲人見到佢咁樣，所以都係會多咗呢個即係影響啦，唔好嘅影響啦。係啊，偷盜其實都係會有呢個影響咯。第三咧，非時行不酬良，一陣間俾你哋睇下。哎呀，即係我唔知點樣俾你哋睇到，睇下，我唔知睇唔睇到，睇唔到啊，算啦。非時行不酬良，即係咧做嘢咧係不分時機啦，冇規劃啦。咁我聽人講咧就話佢係上堂嘅時候咧，即係上 lecture 嗰陣時咧，就個手機就低炒，定唔知佢個 camera 定乜嘢啦？唔知咩 camera 低炒就即係影住自己 take notes 啊咁樣。上堂嗰個情況都影住咁樣。咁呢啲其實都係我覺得都係不分時機嘅做，咁做唔係咁好咯。我覺得係啊，同埋有啲同學佢都會影埋噶嘛，攝埋落個鏡度。咁其他同學可能唔中意噶嘛。我唔知道啦，即係都係咁樣做事都唔係咁好，我覺得。所以即係譬如我而家即係直播咁樣，我都唔會即係影到其他人咁樣嘅，我覺得唔係好適合咯。係啊，如果上堂嘅話都係唔係咁適合㗎，即係好似咁樣影住都唔係咁好。跟住咧就睇下先啊，與惡人為伍。第四咧就係朋黨，睇下先啊。朋黨惡人遠離言善，我唔知啦，呢個有可能嘅，即係偷盜嘅話，但係佢呢個又唔係張子強嗰類，我覺得佢應該唔會咁嚴重去到。葉繼歡啊 ，OK， 咩季炳雄 OK， 我唔知啊，係啦，咁呢啲就應該係先至會係朋黨惡人，即係同群埋啲衰人啦，遠離言善咁樣嘅。我覺得 Angel 又未至於係咁樣，但係好難講，我都唔知道。佢都係因為一時即係愚昧嘅情況之下啦，就犯咗呢啲罪嘅，應該係。我相信愚昧啊，因為
因為都係貪嗔痴啦。佛教講，如果佛教去分析嘅話，一個人犯罪都離唔開貪嗔痴啦。咁佢呢個犯罪應該係唔係貪唔係嗔係痴，咁痴咧就應該係對於呢件事嗰個善惡啊，好唔好啊，嗰個分別嗰個能力係弱啲嘅，即係嗰個未有一個智慧去判斷，所以有人有 YouTuber 就話佢係咩啊？人蠢冇藥醫啊，即係會咁樣批評佢咯。又話咩高分低能啊呢啲咁樣咯，即係就會咁樣去批評佢，變咗都係就住呢一個 point 去話佢嘅，即係佢點解會犯咗呢啲罪，就因為佢蠢咯，就係唔清楚啦，咩都唔知咁愚昧啦，即係佛法嘅術語就叫愚痴啦，係咪咁樣嘅？咁跟住第五咧就係破善相。咁破善相咧點解咧？嗱，而家可以查 AI 喎，查 AI 啦，就破壞自身或者他人嘅善良品德咧。其實佢都係破壞咗佢男朋友嘅品德嘅，因為都係佢要求佢男朋友幫佢做嗰個直腸嘅乜嘢嗰個檢查係咪？咁其實佢都係有破壞到佢嘅他人嘅品德，係啦，因為佢又冇辦法去，佢都係做錯咗，令到其他人都做錯咗，佢自己做錯咗，其他人又做錯咗，變咗都係有對呢方面有傷害嘅，係啦，咁樣咯，破咗個善相，係啊，呢個就係破善相咯，的確係破咗善相噶。而家佢男朋友都係破善相，係啊，佢自己又破善相，冇辦法，即係善良嘅品德係破壞咗㗎，破壞咗善良嘅品德。跟住第六嘅罪咧，偷盜嘅第六個罪就係得罪於官。OK， 得罪於官嘅意思即係惹官非啦，就觸犯咗呢個香港特別行政區嘅一個法律啦。招致官司 OK， 得罪於官即係啦，而家佢都係面臨呢一個刑事嘅一個檢控啦，所以咧都好嚴重下，都係一個偷盜嘅罪啊。咁偷盜嘅第七個罪咧就係財物會被沒收，咁佢又冇財物冇被沒收，只不過被呢個醫管局就解僱，係啦。咁其實都係屬於佢嘅財路斷咗啦，因為佢讀咁多書都係將來揾份工都係要做醫生咁樣，咁佢嘅呢一種嘅維生嘅方法都斷咗啦，應該。諗住係做醫生呢一條路係斷咗噶啦，所以都係破財嘅其實咁樣咯。財物就係沒入 OK。第八咧就係貧窮業因緣，係啦，貧窮業因緣即係佢做呢件事啦，都係即係做咗一個因。而呢個因咧就係一個貧窮嘅因，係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如果講呢一世嚟講啦，佢真係其實可以做一個醫生，醫生都可以賺好多錢嘅，做醫生應該咁。而家我唔知道佢又做唔到醫生，咁唔知做乜嘢工作，咁都係比起醫生嚟講咧，應該賺嘅錢應該會少啲嘅咁樣啦。所以都係可能都係貧窮嘅會變，咁呢個都係一個貧窮嘅因啦，會變咗，即做呢幾件事，令到佢都係會變得貧窮嘅，應該都呢個講得啱嘅，呢個都講中咗都。九者
死入地獄。咁我唔知喎，呢個可能佢之後做好人啦，未必嘅。係啦，未必嘅，即係唔可以話佢入地獄嘅。十者若出為人，勤苦求財，五家所供，若黃若賊，若火若水，若不愛子用，乃至埋藏埋亦失。呢個都唔知嘅，因為講緊佢未來世，即係佢死咗之後，再如果做咗人之後會點樣，都唔可以咁話佢嘅，唔可以判斷佢死咗之後再做人之後係咪咁樣，唔可以咁樣判斷嘅。我覺得好 controversial 嘅呢件事都係。佢係咁講嘅，即係話如果係下一世轉做人啦，即係今世我哋即係成日偷渡，咁下一世就算做咗人，就算做咗人都好啦。佢咁嘅意思都要好勤力咁樣工作，好辛苦工作，但係咧你賺到翻嚟嘅錢咧又會俾人分咗。佢話咩人咧就可能俾啲賊分走咗，攞走咗，或者水災或者火災。或者係你有不肖子攞走咗你啲錢咁樣，分咗你啲身家咁樣，或者係俾政府罰咗你一筆錢咁樣，佢又咁講咯，即係官賊水火不肖子就係呢五家所分咗。但係呢啲好難講嘅，因為咧來生嘅嘢真係比較有爭議性嘅，我唔知道呢個。但係咧就係佛經入面就係咁講啦，就係話咧有10種罪啦，偷盜業同埋呢個偷盜罪或者叫不預取嘅罪咧，就會有呢10種嘅罪，10種嘅唔好嘅影響啦。即係佢講到今生來世都唔好啊，講到就係對自己對他人都唔好啦，係啦咁樣。咁我都冇嘢啦，我自己當溫書啫。我自己當溫書。李卓興啦，犯咗口業。講完呢個太古舞女犯咗殺業。再講呢個 Angel 黎海瑩犯咗偷盜業，咁都暫時唔講啦。其他好似仲有一個大埔中學校長都犯咗惡口，好似。最近咁啊，太多人犯咗唔同嘅罪，我哋要引以為戒咁樣。引以為戒，小心啲。我哋即係睇到人哋咁樣，我哋就要小心自己會唔會都犯咗同樣嘅錯咧？會係啊，所以呢啲都係一個好嘅機會俾我哋，俾我哋去學習咯。差唔多講完啦。冇嘢講啦，咁就係啦。呢個係突然之間，我見到第13卷嘅講呢個偷盜，我覺得佢幾好啊，講得。睇下啲古老嘅智慧都係可以參考嘅，係咯。好啦，拜拜啦，我做翻譯啦又。冇歌唱啊！今日唔唱歌，今日初一。